甲立鈣鎂鋁鋅鐵石鉛銅汞銀金白。好啦，咁點記咧呢個古仔嚇？就係咁嘅嚇。咁首先咧，依家咧你就係一個王妃嚟嘅 ，OK？ 你係一個楊貴妃啦，其實就係 OK？ 楊貴妃呢個係佢，呢個係你嚟噶啦 ，OK？ 嗱咁楊貴妃咧就當時咧佢就係一個都比較出名嘅靚女啦，同埋一個肥婆嚟嘅 ，OK？ 咁啊佢個人大概係咁樣嘅，呢個係啦，佢就係咁樣噶啦 ，OK？ 呢個就係佢啦。咁呢個就係楊貴妃啦。咁楊貴妃咧就當時咧就走佬嚇，走佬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安史之亂，安史之亂咧就有人打到埋嚟嚇，要咧趕走佢哋嚇。咁當時咧佢就逃難，逃難嘅時候第一步要做乜嘢咧？要保護自己係嘛 ？OK， 好驚俾人吉死嚇。咁所以咧佢就攞一件盔甲 ，OK， 攞件盔甲 ，OK 呢件就件盔甲啦。咁你就披上個身度 ，OK。咁所以咧頭嗰幾個字咧就係甲立鈣鎂鋁鋅啦 ，OK， 嗱攞件甲笠過嚟，冚住個鎂鋁 ，OK， 甲立鈣鎂鋁鋅，冚住佢個身，記唔記得到？甲立鈣鎂鋁鋅 ，OK， 咁而家走難啦 ，ready 啦 ，OK， 唔使俾人驚俾人吉死啦。好啦，走，咁啊走到中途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停低咗啊！點解啊？因為護送佢嘅嗰啲軍隊咧，突然間咧就唔撈啊！咁點解唔撈啊？因為咧佢覺得咧，我哋個國家點解而家搞成咁啊？點解滅亡啊？最衰就係因為呢個女人咁，所以咧控訴佢，要佢死嚇。咁當時咧就鬧佢3樣嘢嘅嚇，有3宗罪啊。第一宗罪咧就話佢鐵石心腸 ，OK， 衰人嚟嘅呢個，好黑心嘅鐵石心腸 ，OK， 鐵石就係你跟住要記嘅嘢啦。鐵石，好啦，跟住咧，第二咧就話佢啊，你記唔記得佢啊 ？OK， 呢個圖嚇，話佢咧肥 ，OK 嚇，話佢圓筒啊身材 ，OK， 第二跟住要嘅圓筒，好啦，最後第3啦，就係咧佢笠晒宮中嘅錢 ，OK， 佢控制晒啲銀啦。金啦，同埋白啦，白金 ，OK， 咁啊就係汞銀金白啦 ，OK， 咁你記咗佢啦呢度 ，OK， 咁啊呢度咧就係金屬嘅反應程序嚟嘅嚇，咁啊由最活躍去到最唔活躍，甲立鈣鎂鋁鋅鐵石鉛銅汞銀金白，咁啊記完噶啦 ，OK， 講完，拜拜。你知楊貴妃最出名係咩啊？一個話靚，一個話食荔枝，一個話肥，係因果關係嚟嘅。就因為佢好中意食荔枝，所以食到好肥，所以佢好靚啦。